炆個碌皮，炆碌皮咧就要有啲肥肉好啲嘅五花腩，先飛水，出水先。嗱，呢個批咗皮嘅啦，批好晒皮嘅啦。呢個食法咧同上一次有區別，上一次係燒嘅，呢次咧就批嘅啊。炆五花碌皮啊，反佢。好，得啦，碌皮焯完水啦，過冷河，攞去揸水佢。好，揸水。哇，好熱啊！熱到揸透水佢唔苦嘅，揸幾次得啦。炆個碌皮，揸水啊，揸到佢透先得嘅。炆碌皮咧就要有啲肥肉好啲嘅五花腩。爆香佢，蒜頭薑片到爆呢啲碌皮，好，靚嘢啊，夠晒鑊氣啊，好，撲透佢就得啦，放水，鹽、糖，我就一般唔落豉油嘅，炆呢啲唔落豉油，落一黑蒙蒙，唔制得過。10零20分鐘，一定要蒜頭爆香佢。好，夠晒腍，夠晒腍啊！好，搞掂。啱咪，冇落豉油又冇落蠔油，所以白色。其實呢啲好過食九大簋啊、壽物啊呢啲。個碌皮啊，清清淡淡，好嫩滑細膩，幾好食啊！喺屋企整就可以啦。買咗個碌食咁啊，整個有皮就係唔好浪費啊！而家肥啊嘛，個肚腩肥啊，個皮要批咗佢，然後出水揸透佢，過冷河揸佢10次8次咁啊，揸到佢冇味，咁啊瀝乾水，咁就俾啲肥豬肉啊或者五花肉啊咁啊爆香佢就炆係啦，炆佢10零20分鐘就 OK。好，拜拜。